係攞獎嘅新醫美科技，咁佢入邊咧，你見到嗰啲金色一條條嘅咧，我哋中文咧叫佢做蠶絲蛋白線，就係咧出面咧以前啲人咧要做拉面皮咧，咪會懟支針落去做埋線嘅，嗰條線咧就會溶解啦2年啦，咁你就會係嗰啲手術級線嚟嘅，就可以幫你做到拉面皮嘅。其實而家好少人做嗰啲噶啦，因為已經係唔興噶啦，有好多嘢取替咗佢啦，而呢一個咧係家用嘅隱形埋線嚟嘅，咁係可以做到拉皮嘅。如果你個輪廓有雙下巴，jawline 唔夠明顯嘅，你想喺屋企做拉面皮嘅，就係呢一支啦。嗱，呢一個咧好簡單，冇酒精冇香料嘅，開咗嗰個透明蓋，呢啲唔使拆出嚟，直接攞呢個針筒，直接抽出嚟。點樣抽咧？呢一度有個窿嘅，懟支針落去，然後將佢打洞，然後抽出嚟，唔使抽咁多，唔好抽咁多，自己嘅適量份量抽咗出嚟，然後嗱，佢而家塊面唔得閒啦，咁我自己試啦，咁啊可以咧當精華咁樣咧搽勻我哋嘅全面連頸嘅。其實咧我話俾你聽，輕輕搽落去咧，唔需要特別手法嘅，佢除咗好快吸收之外咧，你可以俾你睇睇個質地先。佢入邊咧呢一啲咧蠶絲蛋白啦，其實係模仿人嘅一個咧肌腱嘅嗰個系統啦，咁可以令到我哋個皮膚咧好似有一個金剛索嘅效果咧，做到一個拉扯嘅效果。咁佢係冇黏力感嘅，你一搽落去咧，其實已經 feel 到咧有 firm 嘅感覺噶啦。OK， 咁咧你記住夜晚用嘅，眼都用得。如果你眼皮下垂、眼皮想做吊線嘅都可以，佢主打係做拉嘅。咁除咗入邊有呢個蠶絲蛋白做吊線之外咧，入邊仲有一隻諾貝爾得獎成分，叫做表皮生長因子 EGF。嗱 EGF 咧係一隻咧分子嘅成分啦，係可以咧幫我哋做到加厚皮膚嘅。嗱，好啱 Vivian 用。Vivian 咧皮膚比較薄啊，薄嘅人咧會見到微血管。第二，用啲高能量嘢會容易紅，好容易紅啊。另外容易敏感。第三，皮膚越嚟越薄，隨住年紀增長膠原都冇咧，係會容易鬆嘅，同埋甩咯，係會快速鬆過普通皮膚厚嘅人。而 EGF 嘅功效咧就係令到我哋個皮膚加厚，加厚咧冇咁容易見到微血管，顧名思義冇咁容易敏感啦。另外皮膚會實淨，密度高啲啦，實淨啲，彈性高啲，同埋冇咁容易見到皺紋同鬆嘅。所以咧，佢除咗幫你做到吊線、線雕、埋線之外啦，佢仲要連你個皮膚嘅膚質加厚啦，減少鬆弛同埋嗰個微血管見到嘅效果係啦。咁咧而家咧，你應該可以抹得呢一個啦。就想抹呢個。係啦，等佢抹咗先。嗱，我都抹俾你睇我隻手，話俾你聽。有冇多塊可以？有啊。有啦，呢度呢個得啦。嗱，我未上呢一支咧線雕精華之前咧，我要試喺佢塊面度俾你睇。嗱，我而家咧抹咗我哋嗰個華摩面膜先，你睇。我俾你睇一睇。我想講隔住個芒。嗱，我嘅皮膚咧本身係呢啲色，你睇下。佢咧呢睇亂到嗱，